跟住佢嗰個追蹤兵定唔知咩解咗，解晒追蹤兵解不符嘅咩？唔解嘅應該。我唔知咩解咗個筆符，開緊大敲嘅嗰陣，得火療嘅。開緊大敲，突然間秒咗我。飛遠啊！打咁快，爆發都未試幾好。呢幾隻好快，睇住地下呢度，睇住地下呢度。好撚痛！我走咗，我食咗一下，即刻走咗。我都對咗下手啊！點解冇咗隻黃銅嘅？你哋打得快到黃銅都冇得出。頭先嗰場已經係咁。而家出嚟啦！出嚟啦！嗰頭講嘢。驚多我召喚佢。有火嘅地方，綠色嘅。面具得面具。好。咦？阿塔冇輸出嘅？留咗招大技。阿塔咁滯。快咯！干擾啦又，5秒干擾有啦。等姐嚟。未有大敲，未有群貼。未大有大敲，未有群貼啊！好，入有啦，咗啦。而家有啦。哦，有大敲。嚟姐你。講晒。有群貼。埋嚟埋嚟。到咗。咦？冇嘅。你哋有冇啊？食唔食到啊？你哋食到啊？食到。焗咗啦。冇。嚟啦，先形毒。走，避開招毒先。借你啊！唔好爆人。擋咗一大堆㗎啦已經。得啦。後邊。好遠。我放咗先走啊！唔好咁快啊！食不負先啊，各位。我舉。好。拍地。爆3下。借你。補血啦！哇！清大不負。危險啊！危險。嚟咗啦！我開咗盾擋，擲地。擲地。打死埋佢啦要。一滴，掂啊！入面具。
回一回啲 CD 先，我斟啖水飲下先啊！等等啊，等一等。咪有干擾啊？哇！啱啱我瞓低咗4個掣係咁撳都出唔到呢個倒地起身，即係吹完之後。特屬不幸啊！最緊要唔好貪。喂，翻嚟。攞時膠，我哋攞時膠。都係咁打係咪啊？照舊。要夠啊！係啦係啦。難抄。干擾。爆發。嘲風。恨鐵。大敲。其實喺後面啊，落咗㗎啦，有嘅。撳啦。走啦嘛！係啊，走啦，差唔多啦。走。波跳，獨波跳。小心綠光啊！小心綠光。屌係嗰個。屌！哇哇哇！綠光啊！小心綠光喎。哦。綠光綠光。走。街啦！做乜嘢？又仆街？又仆街？乜嚇我啊？唔好仆街住先。試下唔好仆街。試下唔好仆街。阿寶就好搞笑，似唉仆街啦。每人再多10手令可以秒佢，啱啱揸一條血。啱啱單少少真係。頭先唔走可能可以秒佢添。火柴波波。但係你真係但唔知佢幾時吹咧。又唔怕有5秒時間俾大家反應。有干擾啦。快隻球。邊個未落嚟？抄。空粉。哇！好痛。嚟補血啦，唔驚，補血啦，補血啦。有一隻爆㗎啦。有啊。係咁飛走。好，走先啦。反其道而行。仆街唔想喺風爺隔離。梗係唔好喺我隔離啦，我坦嚟㗎嘛，危險啊！好啦，危險啊！我有放激怒㗎，有做嘢㗎。好撚驚啊！好撚驚！哇！見到我咗。轉啊！秒得。搞掂佢。睇跳。抄嚟緊啊！走得。
走，睇風巢啊！睇風巢啊！小心蟲。OK，有攞咗。等埋啊，等埋。入得㗎啦等埋20秒干擾，嚟嘅開埋花差唔多。好，打波先啦。你亢奮使咩等？OK，你未開？未開先，我開咗㗎啦。唔知側佔咗喺後面入邊。差唔多換火柴，火柴。騎手喺中間，騎手喺中間。唔好意思啊，解手先啊。藍色。藍啊！一路打一路睇下隻黃喎，真係佢會走嘅喎。激路唔係大晒呢度，小心啊！準備干擾。閃咗。火療仆街。打咯，就攞啲範圍技打咗落去，打死晒火鳥，火鳥條實可以打得死嘅。好。冰粉。火球。哇！好擋晒喎盾。火勁。冰啊！追兵！中間有補血。大敲擋人啊！捉人大敲 miss。喂，等陣，小心！走，拉後，大兵，干擾咗幾耐啊？干擾 reset 咗未 ？reset 咗㗎啦，40幾秒。有黑洞啊！得啦，安全。紅啊，紅咗。紅色。不嚟我有亢奮。唔好抗住喎，依家要等黑洞啊！等黑洞。而家降咗先啦。唔好咁近啊，風爺。熱你哋放。唔好俾群跳我得㗎啦。火風啊！避啊！要避啊！阿塔燒傷啊，幫佢補血啊！咩嚟㗎？睇住，唔好埋啊！小心啊！好。補不符先幫塔。黑洞完先，等黑洞。嚟啦！黑洞啊！睇住，避咗先，冇咁心急。唔使咁急埋佢㗎，等佢大個窿大啲。騎手。群鐵騎手，亢奮大敲，乜技都唔走，降咗啊！干擾。大敲咗。依家先入。打俾佢。我頭又少。冇啊！塔冇咗啦，塔食唔到亢奮。我食唔到，佢斷咗，食唔到爆發添喎！啱啱打嗰陣時，爭個爆發。有啲我哋入去都呢度開始啊！其實係咪畢咗咧？我一下死喎。佢會有時咁，上次佢彈開我嗰陣時，我咪一下死咗咯。我未食黑洞喎，佢係彈開我秒咗我20萬血。我係100到0喎。係啊，係咁樣啊，唔知食咗幾多 hit 咁樣，類似嗰啲嘢咯，都係。你食咗邊招啊？都係升咯，8到0喎，冇可能噶嘛。
會我試過幾次。入去啦。有冇亢奮？ 13係咁樣嘅喎。有，我未有啊，我使唔使等埋你個亢奮？哦，OK。使啦，咁我哋一個30秒亢奮。干擾，30我哋落石嗰陣先至上面具喎。阿塔打字阿塔幫手裝面具係咪啊？落石神嘅時候先至上面具。神奇裝，最後嗰刻落石先裝啊嘛。神奇識裝最後。落手先啊，幫手裝面具。就落石嗰陣時先裝啊？哦，落石嗰陣就裝。唔係話你唔係話死咗都唔係可以裝咩？裝完就可以唔理就嚼佢嘅咩？有嗰個字咪係咯。裝咪我上住阿火柴，我見到你咩上次咁裝唔到樣嘢啦？喎。裝唔有啦，有裝唔到干擾啦，有干擾。鬼魂裝到啊！上次咪阿火柴裝嘅唔係咩？褪後褪後啲企後啲啊，企後啲啊，企後啲啊，企後啲啊。突啲。褪啦。火係左邊，冰係右邊。係啊，如果見到冰嘅即刻跑啊！忍唔住手啊！無敵。好得啊！睇住個有爆發啊幾耐？係啊，好啊，唔知走，右邊。過對面，跟住右邊。落石啊！你行開你哋打得咯之後食幾粒，唔跌。記住繼續企右邊啊！要未唔好走放冰啊佢。冰掂，準備左邊。過翻對面，過翻對面，過翻對面。走啊！快走啊！褪後。跟住係毒啊，毒啊！火咯，跟住係咪啊？毒跟住毒火，跟住火，跟住落石，唔使喐嘅，火完之後落石，火完要過對面嘅。過對面。落石。失敗。爆失敗發有啊！唔緊要，我騎手咗。有騎手靚啊！帶走㗎啦，要走㗎啦。好少啦，好安全啊，累積安全先啦，起碼靚騎手係啊，可以食水啊，係啊，食翻支先，打手褪後少少咯，等打晒啲怪，又打晒啲怪係我可唔可以開咗黑洞捲住佢哋啊？好啊。呢度有一隻打唔到嘅呢隻，咁頑強去咯。哦，得啦。你有咩啊？有亢奮先入去喎。有啦，我有㗎啦。OK。你意思係咪即係就完場入場嗰陣時就放定先啊？唔係，落地先放，我驚佢哋未有揼地死啊，入去。過咗圖先放，因為俾佢食咗。係過咗圖先放。我放亢奮一陣。OK。收到。隨時準備飛起。哇！俾到。哇！咁多 hit 嘅。佢個衝擊波跳完都有事。水飲水。唔喐嘅。喐啊好。激怒緊啊嘛，大佬，激怒緊啊嘛。
佢走去破甲啊佢走咗去破甲啊，彈得太前啦，同佢一樣。激怒完之後企定定㗎嘛。做多咗啊！冰啊！冰箱之力，買你買你買你，嚟緊，打都唔打。我跌埋咗。係啊，穩陣啲企埋好安啲。 VL 啊，神奇！打都唔敢打，唉，點啊？好啊爆發！爆發等陣，殺啊！正啊！冇爆發。有點會冇啫？好俾到佢佢你啦。計時喎，計時喎。俾多個啊！有爆發好啊！唔驚。連鎖多一下先啦，走。忍咗好撚耐啦，屌你！啱啱已經，哦你遲，你係咪遲嚟冇爆發啦？可能咯，因為我要快啲落俾佢放解手啊嘛，冇爆發。唔緊要啊，我唔緊要啊，唔緊要啊，真係冇所謂，梗係大圍打尾啊，記得打尾，打尾，好多 hit 啊，40幾 hit 啊，好。走。我會唔會就係肥肥係咁走去打佢，所以佢係咁拍型啊？冰箱冰啊！有埋你，有埋你。係咪拍好多鑊喎？隻爆發，收啊！多前後，未有干擾啊！下一波啦。冇咗啦。走，冇物立啊，冇爆發冇物立啊，哇！最後衝刺，達陣。你哋個飯嗯18秒，58秒，小心小快啊！後腳，吹死好多隻，哇！俾佢搲咗下。噴毒啊！後冰箱之力跌啊！跌，唔好喐嚟喐去啦，唔好喐嚟喐去。頭啊，去頭！啊，好打我條怪！火啊！火啊！唔使喐。龍尾6血，龍尾走啊！我有旗手啊！嚟啊！嚟緊，嚟啊！到啊！等你咯2秒，要留記打頭喎，下波等咯，我留2血開始打頭㗎啦，走啦係咪？頭啦走啦，走啊！仆街啦，跑唔切啦，花仔啊！仲有冇啊？火柴冇啦，得，有礦粉頂住，收下。其實唔緊要，有龍尾留記啦，真係要留記，有留記啊，我哋啱啱留爆發添啊！打
打都打過嚟唔到我亢奮啦，過嚟我亢奮。唔知捉人落石樹枝啊！哇，好撚痛！食水啊，食水啊，記住食水。再毒啊，再毒啊，小心啊！有冇亢奮啊？頂住開咗啊！亢奮㗎啦。頂住！打牛啊！打牛喘息，打牛喘息。我有舉手啊！呢個亢奮觸發舉手救命！藍啊！藍色 OK 好先。食水啊！ CD 緊啦，CD 緊啦，跳埋先。仲有冇亢奮啊？走喺後邊得㗎啦，開咗啦，走喺後亢奮開咗啦。邊啦，跑翻去前面得㗎啦。 OK 嗱，喂，掂啊！打頭啊！喂，打頭啊！爆發，啱啱好啊！佢話我哋過喎今場。過啦，前面嘅成班人打個頭都唔喐嘅都，要俾佢直跳。有啦，了得。十字架，我死啦！手地啦，屌柒！俾佢都唔係好慢辛苦啫，25分鐘。誒應該上榜啦。跳過26分30分鐘計埋呢個。哇，辛苦辛苦。 2613，哇，喂，要話屌又係雙攻力量幾年喎？力敏耳喎，唉，嗯，要戒。我兩哇！火柴耳環戒指。火柴三塔塔都3隻耳環，頂力敏。係啊，有冇裝啊？冇裝。冇喎冇喎冇裝，冇圖鑑。佢有報傷咯，佢係喎，係咪係喎紫色嗰個啊？有龍樣嗰個啊？第一次過啊，因為點有眼淚喎？一定有。紫色報傷一定有，係啊，哦，嗰個圖鑑第一次過啊嘛，因為嘛，唔係嗰個寶箱係原場執翻嚟啊嘛，好似冇出要影相啊！哦，影相影排相，隊。影相。喂，我套裝咁撚核突，屌啊！係啊！好彩我套裝靚啫。個時空過屌隻劍都係冇飾品。喺個箱後邊影啊！哦咁樣望呢邊，我 sorry 啊，我企最側邊先。我一對翼可以遮4個。神奇影我哋間啦，定係我哋三個不如企喺懸崖邊，好似冇咁咩喎，呢度好光喎，係咪？但係邊好似好啲企喎，喺個圈，係嘛？企喺個圈山水度。畫咁喎。望翻前面，咁樣樣，有望前定望後啊？知啊。收重啊！咦咁收重。收咗。原來我一路都冇開重喎，屌！哇！我啲克拉漢就爭嗰一下啦，唔怪之大眼仔冇死到啦。喺第爭嗰一下，仲有個索釘妹個重咯。因為我唔知幫邊個打龍1、2咧，唔知邊個食啊，跟住收咗重啊。嗯，使唔使打多團啊？邊個？望出面啊！哦，遠出邊，點解可以收晒啲嘢？因為佢哋可以搬近個畫面嘅。係咪中間啊？因為中間位影，所以影得晒。係啊，中間位應該易啲。啲技能點樣收埋？喺切雞乸，搞掂啦。雞乸咁大隻喎啲。好，好啦，WhatsApp 講啦，我沖涼先，我翻到嚟睇完戲翻嚟乜都未整。OK，WhatsApp 講，好，拜拜，thank you，拜拜。